家喺來賓市過嚟食個3絲米餃，仲有個卷粉，跟住佢呢度豆漿係免費嘅，唔錯，開飯。我而家喺305省道，去緊宜州方向。今日天氣真係好好，希望廣西洪水災區嘅地方都出太陽，咁樣佢哋嘅水就會退得快啲咯。非常唔錯，繼續。我而家喺板栗村嘅呢條路上，今日天氣真係唔錯，啱好停喺度飲啖水先，等陣繼續行。赴湯蹈火啊，森哥！我而家喺305省道，距離宜州仲有25公里。跟住今日依舊係大太陽。頭先喺呢個艇仔陰涼一下，好啦，繼續走啦。我而家喺宜州區過嚟食燒烤，點咗個菇，跟住魷魚，2串牛肉，呢個係佢個特色泡椒牛肉，試下咩味先。見點評嗰度話粟米好食，啲粟米唔好食，呢個魚仲未食，等下試下咩味先。呢次出嚟目前食過最貴嘅一次，48蚊，不過真係好多人，爆滿呢間嘢。宜州呢度啲綠燈係愛心形狀。我而家喺河池宜州，過嚟食返個3絲煮粉。我而家喺呢個叫西蘭大通道嘅路上，可能因為已經離貴州越嚟越近啦，所以開始有啲涼爽，個天氣冇咁熱。我而家喺西蘭大通道路上發現一個觀景點，係睇梯田嘅。我頭先就喺呢條路入嚟，跟住呢度係個觀景台，再轉過嚟就係好靚嘅一片綠色嘅梯田。非常之靚，再環顧四周睇一下，係真係唔錯。呢個地方可以過嚟停車睇一下。呢度遠處仲有風車。好啦，就咁啦，結束。我講個地方就係呢度啦，世界最美窪地梯田係蘭丹縣。我而家喺210國道，跟住又要同廣西講拜拜啦。過咗廣西之後就去貴州啦。準備貴州見。入嚟貴州之後，發現都係落雨，停車喺高速區停車，着返個雨衣再走啦。過嚟食個貴州黃牛肉，一個洋魚巴，仲有土豆同臭豆腐，就求其影一下得啦。開始食飯。